好食。今日就一個好好食嘅牛油煮青口。嚟啦！今日唔記得咗買蒜蓉啊！知平時我懶鬼啊，成盒蒜蓉買翻嚟，切好咗啦。呢個蒜蓉，呢個牛油咁大嚿咧，分開兩嚿，一半落前，一半落後啊。吊嚿牛油落去起鑊先，冇咁大火啊，會燶啊！牛油好容易燶。啲鑊咧，你成日整嗰啲乜鬼嘢白灼啊、蒸嘢啊咁樣啊，冇咁襟噶喎。你得閒會整下啲油嗰啲嘢咧，隻鑊咧潤啲咧，好用好多噶喎。灼完蝦啊咁樣咧，我會噴翻少少油落去，等佢冇咁旱咯。牛油用咗啦，咁我哋就將呢一個青口放落去。呢個係嚴格嚟講咧，呢個係海紅啊，唔係青口。呢個淡菜，蒜頭又係分開兩半落，而家落一半先。好，然後吸蓋，中慢火嚟焗，焗到佢開口就開蓋，搖下佢啊嚇，開啦，開口啦。果然呢一個蓋整嘅就係快，冇落過水嘅。嗱，而家啱啱好，啱啱開，呢一個熟度就係最啱啦。你睇下每一隻都係啱啱開口。咁我哋就將剩低一嚿牛油掉埋落去，蒜頭，然後同佢擰啲胡椒，胡椒粉又得，白胡椒又得，黑胡椒又得嚇。俾一羹仔生抽，等佢啲汁裹晒落去個肉度就搞掂啦。蒜蓉同牛油呢啲絕配，加下少少生抽呢啲咁樣嘅爆炸級嘅美味。食嘅時候餵落你個嘴度，哇！依個好炆，正啊！冬天呢，準備秋涼啊，大家收藏起佢，凍啲嘅時候整呢啲喺隻鑊度食嘅餸，特別滋味啊！好食。家姐食完先，點個讚再走啦！魷魚大家食嚟食去都白灼啊！最近我同阿簡去南寧旅行，試咗一個好好食嘅做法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。魷魚直接將佢切成圈圈就得噶啦。咁佢裏面咧有個麥膽嘅，有時候會有沙嘅，就搣咗佢。仲有呢一條軟骨，好簡單處理嘅啫。五花肉咧就將佢切成薄少少嘅片，盡量咧揀肥少少嘅肉，因為要將啲豬油煉出嚟啊。魷魚一定要索乾水，索到有幾乾得幾乾，米先一間炒起身就唔香噶啦。呢個五花肉咧，俾些少生抽，俾啲底味就得噶啦，唔好多啊，多咗嘅話好容易燶噶。魷魚呢邊咧，俾佢薄薄少少粉，亦都真係唔好多，吸一吸佢啲水，等佢香口啲嘅啫。你多咗咧，哇起糊咁樣樣就唔得啦吓。蔥白啊，拍拍佢先香噶吓。切蔥段，蔥要多。時咧嗱，好似切呢一嚿薑咁樣碌嚟碌去係嘛？我哋可以切一個小平面出嚟先，咁佢咪企得穩咯。咁跟住再切就好好切啦。好，俾啲油先。我哋第一步將啲五花肉掉落去，一定要煎出嗰個豬油香啊！每一塊都要煎透佢啊吓！哇，咁樣煮飯心情都好啲啊！炒成咁樣樣，有啲焦香色啦，我哋就落薑片，然後落蔥白，又要爆到佢乾香喎。嗱，炒到啲蔥白同埋薑片都金金黃黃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魷魚啦。好，而家俾少少鹽、糖、啲多蠔油，然後生抽唔得俾多啊，兜住個邊邊落，等佢嗰個熱力啊，將個豉油嘅香氣激發出嚟。咁樣兜到佢乾身啦，然後我哋就落埋呢個蔥綠落去，搞掂。魷魚索晒豬油嘅味，豬肉索晒魷魚嘅鮮，炒出嚟好乾身，每一個都油油亮亮，同埋啲蔥啊，簡直就係精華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又到每日最煩惱嘅事啦，豬肉點樣食？咁今日我哋整一個照燒豬扒，正。我哋整豬扒咧，買梅頭咧至好食啦，整叉燒又係唔會太肥又唔會太柴咁樣。好似梅頭買唔到一整片好靚圓碌碌嗰啲咧，咁買有啲長長地嘅，你就中間咁樣界開，有啲厚咁，我哋就再將佢片薄少少，攞刀俾咁樣剁一剁開去。塊肉黐刀證明塊肉新鮮啊！我哋今日煎兩片夠啦，俾啲油潤下隻鑊先。呢個係蠔油，不過呢個係紅糖蠔油個版嚟噶吓，
大家如果係普通蠔油咧，落多些少糖啊，然後俾啲生抽。嗰日喺蓮花山買嘅個蜜糖，有啲蜜糖咧，佢嗰個照燒嘅嗰個風味咧，即係會好似食燒烤 BBQ 咁樣啊！整一羹生粉落去先，唔好多啊，然後俾啲水，撩佢。好，個鑊夠熱啦，你睇個豬扒幾新鮮，黐碟嘅，咁就將個梅頭豬扒放落去，唔好反佢喎。煎嘢最就忌反嚟反去，煎唔香嘅。要煎得個嘢夠香，又唔會冇晒啲肉汁咧，就要抵得頸，唔好一日反佢。煎魚都係，條魚識得喐啦先反佢。大火啲唔怕噶，就係要將佢兩邊辣香，但係中間又唔會熟得耐咧。如果你慢慢火煎咧，成日兩邊又煎唔香，中間又即係熟到透、熟到老咁樣就唔好食。聞到佢嗰個煎香嘅味啦，咁可以反啦，睇下，哇，幾靚，係咪好似煎牛扒咁樣啊？哇！你個豬扒煎唔香嘅話咧，你落個汁咧就好似炆嘢咁樣，唔好食啊！嗱，哦，爆晒汁啊！而家大概就係7、8成熟，咁就落汁啦。個汁要同佢差唔多持平咁多先得噶，都唔係咧，佢收汁收得快咧，你好快就煮完啦，就唔入味啊！開住火咁樣煮到佢收汁，等佢兩邊都索下啲汁。呢個汁啊，攞嚟撈飯啊，哇，正到咩咁樣，一家大細都中意食啊！汁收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就同佢揼啲熟芝麻上去。秋冬天嚟啦，即係有時候咧要食啲重少少口味嘅嘢，個人先好似夠照咁樣啊！好啦，個汁收到咁樣濃稠啦，嗱，掛住晒嚿肉啊，咁呢一個照燒豬扒就 OK 啦。加隻荷包蛋，你話正唔正？嗱，梅柳就係咁好陰肥，但係佢食落去咧好多肉汁，裡面仲係好 juicy， 好又香又腍又滑，啖啖都仲係爆住肉汁嘅，呢一個味道送飯送麵一流啊！喂，知唔知我呢個咩包啊？插巴塔鬼佬包，因為我鬼佬肉夾饃，食叉燒包咁好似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快啲煮，快啲煮啊！今日我哋整一個好簡單嘅葱燒豆腐。嗱，呢個葱咧就大葱啦。點解唔用小葱咧？大葱佢甜啲啊，佢燴落去個豆腐度食咧就會有一種又甜又香嘅味道。又要俾多少少，佢哋唔係用水豆腐嘅，佢用呢種好似老豆腐咁樣嘅，直接搣落去就得噶啦。可能因為水豆腐嗰個水氣太重啊，就唔係好適合佢哋呢一種做法。咁搣開佢嘅好處咧，就係佢會好多呢一啲粒粒突突嘅位置啊，咁樣好索汁啊。佢開始變金黃色啦，就可以將佢反過嚟啦。哇，好靚！嗱，我哋俾啲生抽、蠔油、糖、生粉。加些少水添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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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撩勻佢，旋風料，煎到非常之絲滑啊，脆皮啊！而家每一嚿都撩個窿，將個大葱掉落去，炒出葱香味。好啦，啱啱調嗰個汁淋落去，豆腐煎到佢脆面咧，就唔怕咁樣拋鑊反啊，唔爛噶啦，最好食而家。我之前咧睇一個上海博主整嘅。咁但係我就唔敢落佢咁多油啊，費事俾你哋鬧啊！個人就覺得咧個芡咧夠結咧，個豆腐個皮咧就會 keep 得脆啲。如果你哋想要多啲汁撈飯咧，就可以將個芡溝薄少少，用嚟撈飯啊！真係哇，正到，好好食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每一粒食到去就係好軟綿綿咁樣爆汗，南包漿豆腐。今日又係自己拍視頻啦，冇腳架，切咗呢個先嚇。好啦，揀嚟啦，有人幫我揸嘅蒜片，呢裏面少生粉噶啦，俾啲麻油、薑葱料酒，咁你就唔使另外再落薑汁啦。燒酒豉油糖，但係你記住呢一個口訣咧，咁就好好味噶啦。啲生抽鮮味啲，雲南嘅包漿豆腐，哇！我去麗江嗰邊、大理嗰啲旅行食過之後，念念不忘。佢裏面咧係一種爆漿嘅口感嚟嘅，佢哋嗰邊啲人咧係就咁樣烤嚟食，點辣椒粉嘅，
好似我哋咁樣咧，我哋可以煎嚟食咯，空氣炸鍋放嚟食咯，好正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配搭一個醬汁嘅做法，咁樣嚟整咗佢。因為喺度煎住先，唔好咁大火，嗱兩邊都辣到佢金黃就得噶啦吓。將啲蒜片、蒜頭掉落去先，然後就可以兜兜佢。聞到蒜片嘅香咧，就可以落埋個汁啦。落咗個汁咧，就馬上落埋啲辣椒，哇，好香啊！咁就食得啦，你睇下。震騰騰，你睇下俾大家睇下裏面呢一個，哇，佢係一個爆漿嘅狀態嚟嘅，每一粒食到去就係軟綿綿咁樣爆汗。快啲翻去試下雲南包漿豆腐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咁我哋整一個唔使搣皮嘅煨番薯，老公同我洗條番薯。好啦，將佢咁樣斜斜地啊，切大嚿些少，放入去空氣炸鍋度，180度，25分鐘。好，而家呢就係烤咗呢一個25分鐘啦。佢個面頭啊，咪有少少乾嘅，咁我哋而家要拎佢浸一浸水。如果覺得呢一步好麻煩嘅話，其實同我哋之前呢，上年冬天我咪發過一個空氣炸鍋煨番薯嘅，實際個道理就同嗰個噴水一樣嘅。你覺得咁樣拎出嚟浸一浸比較麻煩呢？咁你就噴水呢，但係你就噴得均勻啲，噴得濕潤啲咁樣就 OK 噶啦。浸佢2分鐘。然後又將佢放翻落去，再重新將佢推入火坑，都係180度，烤多佢15分鐘。好，睇下先。哇，你睇下呢啲一粒粒呢一啲呢係焦糖嚟噶，睇呢啲糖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外面呢一層呢，好似番薯乾咁樣煙煙韌韌嘅，然後裏面好軟好綿密。哇，呢個做法真係正，大家翻去試下。公雞嘅時候佢啊，無極啊！好正喎，蝦魚。媽媽煮好食，多謝菲菲。點啊？煨番薯真係好食啊，係好食。成兜食晒咯喎。係啊。點個讚再走啦！正所謂秋收冬藏，秋天補埋咧就冬天暖。今日我哋咧燉一個好正嘅嘢，呢一個牛排骨，將佢咁樣解開佢一條條先，到時食起身咧。雖然唔係好多肉啊，但係攆佢旁邊呢啲肉都好爽。我奶奶咧成日話，唉，食完牛肉啊，夜晚就暖粒粒啊。咁我哋就將佢拎去飛飛咗先。牛骨咧同蘿蔔咧真係特別襯嘅嗰個味道，俾少少薑葱料酒落去。蘿蔔都係嗰句啦吓，刨深啲。咁我蘿蔔咧唔澀噶啦，因為佢嗰種令佢澀嘅嗰種因子咧喺比較表層嘅。所以你刨深啲個蘿蔔會好食啲，而且冇咁容易氣渣。都嘥咁多心機啦，係咪慳嗰幾毫子？照舊啊，滾刀切佢大嚿，因為我哋一間用壓力煲整啊嘛，咁咧就唔會啲排骨要燉得比較耐，費事啲蘿蔔咧燉到爛晒，啲排骨都未得，咁又唔係幾好。我哋配個料啦，一個草果，一個八角，香葉，乜啦？我得翻呢啲碎碎。今鋪最緊要咧就係落多幾隻紅棗，不過呢個紅棗咧要剪勻啊。好，洗完啲乾料就將啲蘿蔔放落去，飛好水嘅牛骨放落去，其實都幾多肉食嘅。你去市場買嘅話咧，你問清楚去邊啲多肉少少，因為有啲咧真係將啲肉煨得好乾淨嘅，所以我多數都會用嗰啲進口凍嘅排骨。喺市場買啲真係基本冇肉食。俾3、4粒蒜頭連衣，唔好拍爛佢，放埋落去。我想佢燉得入味少少啊，依家就俾燈鹽落去先，落少少酒，落些少冰糖調味，然後我哋落水咧，一定要落熱水落去煮啊，如果唔係個排骨咧就會韌。好，吸蓋，大火煮佢，上氣之後咧，再煮佢15至20分鐘就 OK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冇高壓煲嘅話，咁你就直煮耐啲咯，可能都要煲佢1個鐘多啲。OK，開蓋。一個清湯，哇！呢個超級補啊，好香好香。你睇，哇！個牛骨已經係軟爛脫骨啦。起風嘅時候飲呢一個湯，食過呢碗嘢，呢一個蒜咧喺呢個湯裏面咧可以起到一個好提香嘅作用啊。我哋成日喺泰國食嗰啲粉嘅湯底啊，或者食嗰啲肉骨茶嘅湯底，其實都會有呢啲咁樣完整嘅蒜喺度。最後人到中年不得已。
保溫杯裏泡枸杞，晏間飲嘅時候好乾咁樣，好好食噶啦。或者可以放咗落去之後，吸佢5分鐘，但係就唔好煮啦。燒熱一啲油，煮到滾啦，關火啦，落汁蒜蓉，哇，好香噶啦！灒啲生蒜落去，擠啲多蠔油，俾啲淡鹽嘅生抽。中意食辣嘅，好似我咁，加少少辣椒醬。我呢個好辣噶，特辣王啊！廣東人辣只能夠落咁多啦。俾少葱花添，搞掂。你睇下個牛排骨，一秒脫骨。哇！點住呢個汁食得了嘅？記住食肉食蘿蔔飲湯，秋天食，冬天就暖粒粒啦。點個讚再走啦！